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蘇怡。話說咧，我有個朋友有兩個仔，有一次咧，我同佢搭車有一個對話，我問佢你兩個仔會唔會爭嘢玩噶？佢話一定會啦。跟住我話咁啊，如果有一個玩具，一個有，另外一個會唔會同呢個嗌交咧？跟住佢話一定會喎，不過佢哋嗌交唔係因為不和，係為咗玩咯，為咗開心咯。我話吓，跟住後尾佢就話。係啊，好似佢爸爸咁樣，佢爸爸有個家姐，每逢咧佢夾餸嘅時候咧，夾雞髀咁樣啦，跟住佢家姐就會即刻對筷子飛過嚟，一定要同佢爭，跟住爭下大家就會好開心一齊笑，咁樣去建立關係嘅。跟住我咁樣，跟住之後我再問佢，我話我買咗份玩具，記得買俾你個大仔，但係唔記得買俾你個細仔喎，咁會唔會影響佢哋咧？跟住佢話，梗唔會啦。佢話，其實佢哋由細到大咧都知道咩係唔公平噶啦。其實呢個世界係唔公平噶，所有嘢都分唔勻噶。你唔好 expect 咧人哋有嘅嘢你自己會有咯。係啊，喺學校裏邊，其實老師唔會對個個都咁好咯，同學亦都未必會對你好噶。出到嚟社會做嘢，老闆亦都冇必要對你好啊。你同事都係跟住我喺度諗，哇！佢呢個教學方法真係咧好特別喎。係喎，其實我哋身處嘅呢個世界，其實就係本來就係唔公平，好多資源嘅短缺，導致我哋咧分嘢係分唔勻嘅。咁呢個真相，其實我哋係咪都及早可以同啲小朋友去講呢？講到呢度，大家唔知有咩嘅睇法或者意見呢？大家如果覺得有趣嘅，都可以睇下我嘅 channel，同埋咧喺討論區留言，大家一齊討論下。飲埋杯 shake 先，呢個士多啤梨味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